我諗見到個態度你都知啦。咁啊，今條片咧，我係真係想回應翻呢個運輸署嚟緊呢個電動可移動工具修例嘅方向嘅。參與第一期試驗計劃嘅參加者 number EMD194啊。咁啊，但係咧第二期咧咁啊，我覺得個方向咧就唔係我想要，咁所以我冇參加。咁但係後尾再睇埋而家近期公布嗰啲詳情咧，我就發覺呢條例咧好似完全行錯咗方向喎，即係咁由於呢個 topic 真係好廣闊啊，有內容都好多嘅，咁我有時會講啲法律條文啊、專有名詞啊，咁聽唔明嘅話，我冇辦法，我冇可能逐樣同你解釋啊，咁你可能要翻去之前我另外嗰兩條片嗰度睇翻嗰個介紹。咁我就好簡單嘅，其實我唔係好介意原地踏步嘅，咁啊，但係我哋如果跟呢個最新嘅方向去修例嘅話，咁成件事係安全咗定係危險咗咧？咁我覺得咧，其實咧係危險咗嘅喎。嚟緊係會取消所有年齡限制，甚至頭盔都唔使戴。咁即係如果大家記性唔係太差，都會記得啊。即係點解會有呢樣修例呢樣嘢？咁啊就係因為連續發生咗幾個即係可移動工具嘅意外啦，咁啊有人就因此而喪生啦。咁我哋修例係為咗保障市民嘅生命，即係等成件事咧就更加安全嘅。咁但係啦，而家我哋就反而係降低咗個保護喎，即係我認為即係你做得呢個管制咧，我就覺得你應該跟翻即係我哋參加呢個試驗計劃嗰個做法，咁啊就係呢個18歲以上啊。有車牌啊，即係個唔好俾人扣晒分啦，起碼咁啊同埋你嗰個vehicle 咧要驗車嘅，即係我嗰塊滑板就冇驗到啊。咁啊，但係有啲人嗰啲單碌車咧就話要攞去機電嗰度驗咗先可以嘅。跟住仲有咩啊？仲有就係買保險咯，同埋呢個戴頭盔啊。即係點解要搞咁多嘢咧？就係因為你立法係為咗保障呢個市民嘅安全啊嘛。我哋啲參加者要咁多要求，咁你都係為咗保障呢個安全啫。咁但係如果你而家新嘅立法方向係取消晒呢啲所有嘅嘢咧，咁啊，我覺得係反其道而行嘅。咁啊，同埋可能即係做得太耐啦，有啲嘢忘記咗嘅。即係我哋呢個社會你享用呢個方便咧，同時間咧亦都係應該付出相對嘅義務啊或者責任嘅。即係舉個簡單嘅例子，行路同埋踩單車啦，同喺呢個行路相比，踩單車咧係比較方便咗嘅。咁自然啦，你亦都要守翻啲即係單車嘅規則啊，用單車徑啊，唔可以踩上行人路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其實咧呢個係一直都係行之有效嘅做法嘅。咁而家即係有電動車出現啦，咁佢比起呢個行路啊同埋呢個單車咧係一個更大嘅方便嘅。喺呢個邏輯上係更加應該有更大嘅義務或者規則咧係需要遵守嘅。咁我明白嘅，喺呢個任何法例上面任何改動有好多嘢需要考慮。醫療呢樣嘢呢座大山咧，即係唔係咁容易喐得到嘅，即係可能有好多利益關係嘅嘢咧，即係我哋外人咧就未必睇到嘅。咁但係啦，即係我已經唔要求你需要涵括呢個電動輪椅嘅登記啊。咁但係如果你連普通一般 EMD recreation 用嘅 EMD 都唔做登記亦都冇呢個任何限制安全守則要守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只係一個製造緊一個災難嘅啫。即係雖則你話呢啲 EMD可以限速，咁但係一般嚟講，一個單車一個人要踩到去25公里。我相信一個5歲嘅細路咧係做唔到嘅。咁但係啦，如果佢有一架 EMD 嘅話咧，佢拉一拉個手掣就去咗25公里嘅喎。你覺得一個5歲嘅細路可以控制到一個25公里嘅 vehicle 嗎？佢係一個 vehicle 嚟㗎，唔好唔記得睇嗰個時速之餘，好多時冇睇咩啊？就係睇嗰個扭力同埋加速度啊嘛。咁你用10秒去，即係你用1分鐘加到去25公里，同埋你喺2秒之內加到25公里咧，完全係兩回事嚟㗎喎。即係限速有冇用咧？我覺得冇用嘅。咁你要限制個 power 扭力，即係我哋幾多火啊？即係我哋當年做實驗嗰陣時，我哋自己都要填啦。喂，你架車嗰個動力係幾多火啊？咁我個輪椅係唔係我個電動滑板係1000火啊？咁我要填1000火落去㗎嘛。即係限制速度，但係唔限制嗰個輸出功率。咁如果有啲小朋友唔小心佢揸咗架功率超大嘅車嘅，咁佢唔小心地板有一拉個掣，
咁就衝咗去㗎咯，咁一定發生嚴重意外啦。咁所以即係綜合咗以上各點咧，即係我覺得而家嗰個修例方向咧，即係唔止原地踏步啊，直頭係倒退啊，令到 EMD 呢樣嘢咧就更加危險嘅。即係如果你睇過我之前嗰兩條片，你都知㗎啦。喺單車徑上面最危險嘅就係咩啊？最危險嘅咧就係10歲以下嘅小朋友。因為咧，佢哋只係顧自己嘅啫，佢哋唔會理任何嘅咩行進方向啊、掉頭啊、U turn 啦，佢哋中意去停過線就過線，剷埋你嘅道路都冇問題嘅。經過上次嘅實驗，我已經了解到，即係最危險嘅絕對唔係電動車。咁但係你而家就將呢個危險嘅玩具咧交俾呢啲唔守規則、隨心所欲嘅小朋友，咁係咪想製造一個意外咧？係咪想死咁多個人啦？頭盔都唔使戴喎，因為其他太多枝節嘅嘢我都唔提啦，我只係講咗最重要嗰啲先啦。我就希望咧電動可移動工具咧，即係而家嗰個 EMD 啊，咁就都係用翻我哋做實驗，即係我哋做試驗嗰個方法，要18歲以上有車牌、登記、驗車、戴頭盔呢5樣。即係電動輪椅搞唔搞啊？行唔行得行人路，行唔行得馬路啊？我已經唔同你計較啦。即係我唔介意你原地踏步，但係咧千祈咧就唔好令呢樣嘢倒退，更加危險啊！就係咁多。即係而家用 EMD 嚟告佢4條罪，咁其中一條都係即係駕駛呢個電單車而唔戴頭盔㗎嘛。但係我完全唔明白，即係點解即係而家反而係有一種車輛你幾多歲都可以揸到，唔使18歲，唔需要考牌，亦都唔需要戴頭盔咧。咁即係作為一個 EMD 使用者咧，即係我哋一直睇到喺法例嗰方面咧，香港係即係唔單止話落後咧，而且仲係有差別待遇，一法兩執嘅。點解啊？即係你睇翻法律嘅釋義，所有用機械驅動嘅車輛，咁都係呢個屬於汽車嘅。包括咗我哋平時用開嗰啲咩滑板車啊、單碌啊，甚至乎電動輪椅咧，其實咧亦都係包喺呢個範圍裏邊嘅喎。即係你喺個路上咧用呢個 EMD 咧係犯法嘅，咁但係呢條法例咧就似乎冇 apply 喺電動輪椅上邊。咁點解啊？因為佢會話呢個係一個步行輔助工具啊嘛。電動輪椅咧好可能係一個步行輔助工具，咁但係有一樣嘢從來冇研究過，就係你用嗰個人係唔係真係eligible 去用呢樣嘢咧？即係唔講 EMD 住啦，即係我用翻比較接近啲嘅方式嚟比較，就係呢個電動輪椅同埋呢個殘疾人士嘅汽車啊。咁殘疾人士要揸車，咁其實佢同一般人嚟咧都一樣嘅，架車需要驗要考牌啦，要嗰啲要遵守呢個法例，本身亦都要有醫生嘅證明佢嘅殘疾嘅。咁但係啦，電動輪椅同呢個殘疾人士嘅車輛，兩者咧其實咧都係汽車嚟嘅。咁點解電動輪椅冇上述嘅要求咧？唔使考牌啦，即係冇咩特別規則要跟啦。冇身體檢查啦，冇醫生證明都可以用喎。其實呢個 practice 咧對於殘疾人士咧本身亦都係好唔公道嘅。即係我覺得好簡單嘅，使用者登記咯。你要用呢個電動輪椅嘅，或者俾齊啲 document， 運輸署咪做翻個登記咯。可能上過少少嘅堂，一個少少嘅筆試咧，咁你咪可以用咯。即係而家嘅問題就係冇登記啦，即係冇需要用嘅人亦都會用啦。冇規則可言啦，即係撞咗人走咗去咧，完全係冇後果嘅。有啲直頭上馬路啊，上高速公路啊，條一條街呢度亂咁撥人，咁即係我都唔需要再多講啦。好啦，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參加呢個電動可移動計劃，即係喺將軍澳嘅單車徑嗰度做嘅實驗嘅。咁同埋咧當日我有啲精彩片段咧，亦都放咗喺上邊嘅。未落過場或者未見識過嘅，咁咪見識下，即係咩叫乜嘢係最大嘅乜嘢係最大嘅馬路炸彈啊！好，就係咁多，拜拜。